夾住佢咯，而家咪夾住佢都好啊。拍少少嘢上人網啊！整啲聲勢嚟俾佢哋其他人睇好冇啊？好，嚟啦！嗱呢度我哋今日冇所謂，你哋自己諗啊嚇，冇所謂嘅。冇所謂嘅，因為冇理由美西冇嘢出噶嘛，係咪先？啱啱先？等下幫住講個電話先，我喺度吹下水嘅啫。係你要吹個電話先，咁啊今日都好彩，今日都有10幾人嚟，2012係啦，咁啊同班香港嗰啲兄弟姊妹啊，即係講聲撐佢哋啦，好辛苦㗎啦，講真嗰句，我哋呢邊啊真係做唔到啲乜，咁啊做到嘅都係精神就同埋呢樣嘢，同埋呢樣嘢，係啦，同埋呢樣嘢啦，咁啊，咁啊今日小弟多謝大家過嚟同阿幫主吹下水咁樣，咁啊做個留念嘅啫，我又冇乜特別嘢嘅講真嗰句。好啦，咁啊你可以繼續傾偈啦，我收工。